雙方都好攰咯。我一日淨得10個 message。好啦，咁今日咧終於都可以拍一個咧，我想拍好耐嘅題材啦，就係關於呢一個 long D 秘笈啦。不過加個標題喺度。點解我想拍呢個話題呢？係因為咧我自己係由2月中嚟到澳洲啦，跟住而家已經係差唔多11月啦，咁我都 long D 咗8個半月啦，然後呢，跟住仲有個零月我哋就可以見面啦。咁我覺得我都算係就嚟捱過一個 long D 啦，咁都算係有少少經驗可以分享下嘅，好想拍下。咁第一樣我想講嘅呢，就係關於遷就啦，因為呢一件事呢，都係我呢幾個月以嚟一路喺度學緊嘅事，其實都唔係從一開始已經學緊，因為自己覺得我係一個好需要男朋友去陪伴嘅人啦，但係呢個男朋友而家呢翻工啦，佢份工又好忙喎，跟住呢，我雖然都忙啦，但我時間會比較 flexible 啲啦，咁所以變咗呢，好多時候都係我要去就佢時間去等佢打電話俾我咯。咁我哋而家時差3個鐘啦，我係一個好早瞓嘅，10點幾11點已經好眼瞓㗎啦嘛。但係嗰啲時候我男朋友可能都未收工咯，所以變咗我要成日喺度捱夜，對我嚟講係捱夜，捱到好夜嘅時候喺度等佢打電話，跟住我又會好早起喎，即係可能7點就一定會起身啦。咁所以變咗我成日個睡眠時間都係得6個幾鐘，咁所以呢，我有時都會喺度抱怨啦，就喺度講話啊，好似次次都係我喺度等你，你都唔會早啲起身陪我咁，我真係咁樣講過。咁但係我覺得係其實呢啲時候唔係淨係得你喺度就緊對方，你要理解係對方都有去就你咯。我男朋友都知我要早瞓，咁可能佢都會翻工啊，要出 office， 跟住去食飯，然後特登趁嗰啲時間打電話俾我。咁所以要學識互相遷就咯，唔好淨係去諗住自己想要啲咩，同埋去計較自己為對方付出咗幾多嘢。你要諗翻係對方都係為你付出好多嘢。好，咁第二點呢，就係關於信任啦。點會講呢樣嘢呢？我覺得信任係喺一段關係入邊好重要嘅事咯，無論你係咪 long D。但係咧 long D 咧呢件事係變咗更加重要。我有聽到有啲人係對另一半好唔信任啦，即係可能唔俾佢去見異性朋友啊咁樣嗰啲。呢一件事去到 long D 就會係更加大嘅影響，因為 long D 你唔係真係見到對方咁樣，你淨係可以打電話或者見到啲相啦，你淨係可以信佢講嘅嘢咯。如果你一路都冇辦法信任對方咧，咁可能出現嘅情況就係佢同你講咗呢樣嘢之後，你要佢可能 video 啊或者影相或者點樣去同你 prove 呢件事啦。咁耐咗其實雙方都好攰咯，你又唔信任佢，佢又感受唔到你嘅信任，咁不如唔好講啦。我同你講咗你都唔信嘅，不如我就話我翻緊工咁樣咪算咯。耐咗其實係會破壞一段關係，咁所以我覺得建立信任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啦。不過係咁樣講啦，信任呢件事其實都好睇雙方嘅性格嘅。咁如果你覺得你係一啲以前嘅經歷令到你好難去信任對方，咁可能呢一點係你需要去改善嘅地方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話可能你嘅另一半之前有做過一啲事令到你從此對佢失去信任，咁其實我覺得你要諗嘅就係咁你仲要唔要繼續呢一段關係咯？因為呢樣嘢其實係你決定嘅，即係佢可能已經變好咗，咁你信唔信佢變好咗？如果你覺得你永遠都信唔到嘅，咁你其實點都唔會行得落去咯。呢一件事係淨係可以你自己去決定，去改變自己嘅態度，去令到自己變成一個信任對方嘅。我同男朋友之間信任關係係，如果佢有女仔 friend 唔開心啦，跟住可能佢想夜晚出去陪佢飲杯嘢嘅，咁我係冇所謂，因為佢係一個好令我值得信任嘅人咯。咁另一方面呢，我都係一個可以好令佢信任嘅人啦。咁所以呢，我其實係一個自己比較多異性朋友嘅人啦。咁所以佢都唔會介意我同呢啲朋友出去玩咯。咁so far我哋好似都冇話因為對方係朋友而呷醋咯，淨係我會呷我隻狗醋咯，因為佢好錫我隻狗，我成日覺得佢錫隻狗多過錫我。第三樣嘢呢，就係共同嘅星座。跟住第三樣嘢呢，就係共同嘅興趣愛好啦。咁因為呢，我之前有聽我個 friend 講呢，話覺得自己同男朋友冇乜共同嘅愛好，咁變咗呢，冇乜話題啊，或者係可能兩個人放假就淨係可以一齊喺度喺屋企攤啊，冇嘢做啊。兩個一齊真係要學識去培養雙方共同嘅興趣咯。咁有時候可能你哋兩個都互相中意唔一樣嘅嘢㗎。你愛佢嘅，咁你一定係會想佢陪佢去做一啲佢中意做嘅嘢，咁佢都會陪你去做一啲你中意嘅嘢㗎嘛。咁互相陪下，你哋咪會有共同嘅興趣咯。咁譬如話呢，我係一個好中意出去玩啊，出去食唔同嘅嘢嘅人。
咁男朋友放假咪會帶我去唔同嘅地方去食嘢啊，去 cafe 啊，一齊睇書做嘢啊，咁就係佢陪我嘅部分啦。因為 long 啲你冇辦法真係去感受對方生活入邊發生嘅事啦，咁所以你去嘗試去了解佢嘅興趣，就係你哋可以創造一個話題嘅時候咯。我男朋友係本身係潛開水嘅，咁我又冇潛過水喎，咁我又好有興趣去學喎，咁我咪去學咯。學完之後我就可以同佢好多嘅話題咯，同佢講話我今日潛咗幾多，我學咗啲乜嘢，跟住佢又可能講翻佢以前學過係點，咁我哋就可以因為呢樣嘢傾咗好耐，跟住之後又可以一齊 plan 佢哋旅行嘅時候去邊度潛水啊，乜乜乜咁樣，就多咗好多嘅嘢去講啦。咁所以我覺得你有共同嘅興趣啦，或者一個願意去聆聽對方興趣嘅心咧，係好重要嘅事嚟㗎。第4點咧就係關於感恩啊。我覺得咧人同人嘅相處，特別係最親密嘅關係入邊咧，好容易會唔記得咗去感謝對方為自己做過嘅嘢咯，即係耐咗就可能會變咗理所當然。即係譬如話咧，我喺香港嘅時候咧，我男朋友係唔會每日都打電話俾我，甚至佢係一個好唔中意覆 message 嘅人啦。我哋係啱啱一齊冇幾耐嘅時候，就已經有試過可能一日淨得10個 message， 我係有自己嬲嘅，但係咧我跟住喺度扮到完全自己唔 care 咁樣啦，所以我就自己嬲啦。但係我唔會話俾佢聽啦，可能佢自己 feel 到我過2日無啦有啲脾氣咁樣。我嚟到之後咧，佢就會每日咁打電話俾我啦。我覺得我有時候會有少少俾佢縱壞，因為就係我會開始覺得佢打電話過嚟理所當然嘅咯。咁變咗有時候可能1-2日唔夠時間打電話俾我，我就會忍唔住好唔開心。咁但係呢啲時候要提醒自己就係對方為你做嘅唔係理所當然，佢都係花心機去做呢一樣嘢咯。你要學識去感恩對方為你做過嘅嘢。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同埋咧你呢個感恩嘅心咧，我覺得如果你可以講俾對方聽就係最好啦。我同男朋友之間咧，我哋係會時不時都同對方講話多謝你嘅，即係譬如我哋一齊出完街嘅時候，會同佢講話多謝你陪我呢一日咁樣啦。咁我覺得係一件好小嘅事咯，但係要俾對方知道你係 recognize 同埋 appreciate 佢為你做過嘅嘢啦。最後一樣想講嘅就係關於愛同埋鼓勵嘅語言。我覺得所有人都會中意俾人讚嘅，咁呢樣嘢我覺得對於一啲人嚟講係好唔容易得到嘅事。即係譬如我自己屋企啦，阿爸阿媽唔算係一個會好稱讚我嘅人啦，即係可能我覺得我自己又做咗一樣成就嘅事，咁佢哋唔係讚我，而係會講話啊你有啲咩做得唔好，或者係覺得咁少嘅事唔值得開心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兩個人你哋喺埋一齊要互相俾對方鼓勵，俾對方 support。我知道有啲人咧一齊耐咗，覺得講呢啲嘢好肉麻啦。我唔知會唔會耐咗之後就係咁樣啦。咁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咧，我都係好願意去讚對方。我同佢講話你好叻啊，你做咗好多嘢啊，好勁啊，你今日好 productive 啊，好犀利。咁我完全唔會覺得好浮誇，我係真心覺得佢係咁樣。咁所以我願意去話俾佢聽，等佢知道佢真係好好咯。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我哋兩個都好肯去互相去讚對方。當唔開心嘅時候，佢都會話俾我聽我啲咩做得好。一個人好孤單嘅時候，佢會同我講話我已經好叻啦，我識得獨立咁樣喺呢度自己生活啊。然後我由一開始可能乜都唔識啊，去到而家我可以獨當一面咁處理晒生活上所有嘅事啦，同埋就係慢慢都喺度認識到好多嘅朋友啦。佢會話俾我聽佢見到嘅我呢啲變化啦，去鼓勵我咯。咁我覺得呢一啲係提供嘅一個情緒支援俾對方咯。最後就係咧，除咗呢一啲稱讚之外咧，都記得要多啲同對方講 I love you 因為我覺得愛係要表達出嚟嘅。呢樣嘢其實好唔容易，因為我自己唔係一個好識得去表達嘅人啦。我對屋企人係從來講唔出呢啲嘢，但係我唔知啊，對佢就會成日都好想講，因為突然間下到突然間覺得我好想同佢講呢句嘢，我就會咁樣同佢講。好似越講越離題啊！其實我係想關於 long 啲嘅，但係咧我又有好多嘢想講。咁我覺得呢幾樣係無論你係 long 啲定唔係 long 啲啦，都係維持關係好重要嘅一啲事情咯。好啦，咁今日就到呢度啦。哎呀，講咗少少排場片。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Hello， 今日天氣好好啊，所以想試下出完戶外拍攝。